早晨，大家好，又係 KK 啊，好耐冇同大家傾下偈。呢排都好多唔同嘅事件發生咗，咁啊，突然之間就諗起以前有本書叫《龍圖異錄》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？呢套係咩書啊？哇，好多年咯，清朝噶啦。咁原來呢本書咧出咗一句好好嘅名言喎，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。啊，呢句嘢真係犀利。我知有好多人都用過呢句說話，咁啊 KK 今日又用呢句說話。最近香港個法庭就有位靚女啊，就用咗假嘅學歷讀咗香港大學嗰個啊，靚女就係靚女，咁啊判咗入獄。咁香港當然啦，用呢個假嘅文書一定係犯法嘅，我唔係叫大家用。就係頭先嗰句說話咯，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咯。俾人揭發咗之後，當然啦，佢日後係點啊？放咗監出嚟，咁佢都唔會冇前途嘅，因為佢係靚女，有顏值啊，大家好快就會忘記啊佢發生過嘅事。但係呢樣嘢嘅誠信係咪有問題呢？絕對有問題啦，係咪啊？一個人冇咗誠信，係咪真係有顏值就可以喺啊？當然 KK 冇顏值可以咁講，你冇顏值啫 KK， 你話人咁你用呢個角度睇，咁冇嘢講啦。咁咪唔講顏值啊？咁呢個人日後點其實唔關我事，之前之後嘅嘢我都唔想講啦，因為太多新聞啦，亦都唔係同佢做勢。仲有件咩代表啊？而家強國個總統啊，就係咯，到底真定假啊？佢講嘅嘢，你話佢真定假？咁大家耳目共睹啦。其實講咗咁耐 ，KK 想講啲乜嘢呢？時間係最可以證明到一切嘅嘢啊！咁總之真就係真，假就係假。咁我諗大家都應該明白 ，KK 啊，做人咁多年啊。真真假假都見唔少噶啦，不過我諗我做嘅嘢都比較真實啲啦。今次我想講啲咩表達嘅呢？重點就係話，我唔希望大家成日將啲假嘅嘢擺出嚟啊！見到啲人啊帶啲假嘅錶啊，見啲人帶啲假嘅包包啊，咁有咩謂呢？係嘛？真係冇意思嘅喎，做咩唔去腳踏實地呢？頭先講嗰幾個人，嗰幾件事，點解大家唔好好地腳踏實地去做好自己嘢呢？如果你係有學歷嘅，你係好嘢嘅話，你係靚女嘅話，你驚你冇前途咩？使乜要做啲咁嘅嘢呢？咁我係中國人，唔係一定因為我係中國人先撐中國人，但係我真係有實力啊嘛。咁佢哋講幾多假話嘅話，我講強國嗰班人啊，咪時間證明咗咯，好快㗎啫啊！我都相信太平嘅日子會好快嘅過嚟啊，經濟一定會慢慢上返去嘅啦啊！大家努力啲啊！其實 KK 講咗咁耐咧，都一個總結嘅啫。做人好，做事好，做乜嘢都好，記住實事求是，咁就真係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。希望大家好好地同 KK 一樣啦做好實事求是嘅事。好啦，今日係咁先啦，唔阻大家啦，拜拜。